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餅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要帶大家睇呢度咧係匯港灣5期嚇38棟嚇，你可以入嚟睇一睇。業主呢度咧係有一個廚房，廚房呢度咧有一個冰箱，冰箱咧係未拆包嘅嚇。業主呢間房咧，佢而家咧之前咧係話我哋買咗啲成品嘅家具，同埋將啲窗簾、裝啲燈。而家咧呢間房咧佢可以出租，都可以賣出去，你可以入嚟睇一睇。業主呢度咧佢係擺咗一張餐台嚇，一台要6張凳，然後咧呢邊嘅話咧係整咗一個梳化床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梳化床咧，平時呢張梳化咧下邊可以揭開可以儲物。呢個布咧可以拆咗佢之後咧。可以洗嘅呢個，你如果拆咗呢層科技布嘅話咧，你攞刀割裏邊嘅面咧，你坐落去呢張梳化都唔會變形，因為裏邊嘅面咧係高坦面嚟嘅嚇，唔係高密度海面嚇。呢度咧下邊揭開咧仲係一張床，係一個呢邊咧係一張好平整嘅一張床，好似呢個靠背咧都係可以調上可以調落嘅呢個。業主咧呢度咧係陽台嚟嘅，陽台咧佢呢度咧都要洗衣機。業主呢間房咧買咗之後咧冇住幾多次嘅嚇，呢度洗衣機都係新嘅，你可以睇好新嘅嚇，都係啱啱買都冇用過咁樣。你可以睇一睇業主呢間房咧，到時咧如果你哋想租屋嘅話咧，都可以揾業主，係直接同業主溝通幾錢同佢租都得。你可以睇一睇呢間房咧。呢度咧係整咗個窗簾嚇，單層嘅窗簾。呢度擺咗一張1.8米嘅床，呢張床嚇，實木大床嚟嘅嚇。業主因為冇翻嚟住，所以咧好簡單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呢度中間咧都係要一間房。呢張咧係尾二床嚟嘅，係實木床嚟嘅呢張床嚇，都係裝咗啲窗簾啊、燈啊呢啲啊。業主呢邊咧係一個洗手盆呢度嚇，呢度咧係廁所嚟嘅。馬桶啦，乾濕分離咧，呢個推拉玻璃門嚇，你睇一睇呢度呢間房嘅話咧，係擺咗一張尾半床呢個，呢啲床咧全部都係我哋賣俾業主嘅嚇，你可以睇一睇呢個床板咧都好厚嘅，你睇一睇呢啲床板咧要咁厚，然後咧每一塊板咧都要個釘子釘喺上邊，呢個叫做靜音床板嚇，就係小朋友蹦蹦跳跳咧，嗰下邊咧唔會話有異響嗰啲嚇。你去睇下呢啲窗簾，如果你想了解呢間房嘅話咧，而家業主佢擺出嚟賣，出租都可以。如果要了解嘅話，我可以把業主嘅微信推薦俾你哋。我係做裝修嘅嚇，上餅家居，多謝晒。